喂，唔係喂，喂，早晨喎！喂，咁啊，喂， Good morning，Good morning。今日係幾多號啊？死啦，玩到幾多號？廿幾啊？ 24。係啊，唔好諗啦，就係好似今日星期三，今日星期三係啦，今日星期三。係啦，身後我哋就係我哋住嗰間屋，海邊小屋啊，個 Doom 啊，見個 Doom 啊，我哋都係睇咗呢個 Doom，我哋先會揀呢間屋。係啊，我哋好喜歡外形。係啊，跟住嗱一個拱形有名嘅呢間零零舍舍，你一齊講。 The Boo House，其他屋叫咩啊 House One 好冇個性㗎嗰啲。係啦，咁呢間咧係零零舍舍喺海邊圓拱形嘅屋，其實嗰邊都有間，不過細啲啊。有3、4間都係嘅，全部啲圓拱形，不過呢間就最大咯。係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同埋咧，好正嘅呢間屋咧係向東嘅，咁咧所以睇到日出嘅，不過我哋未瞓醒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嗰邊咧，就係屋對出咧就係個石灘嚟㗎啦。我哋而家就行出個石灘啦。喂，你真係我驚我 PK 啊！好。咩啊？哇！呢度都有啲叻啲石，有少少紅色。係啊！我今朝見到啊。係喎。所以唔使特登去嗰個咩嗰度啊。哇！漲咗好多啦！我今朝出嚟嘅時候咧係好多石㗎。係啊，7點幾嘅時候。個太陽就 exactly 就係喺呢度咁樣升上嚟咯。哇！係啊。落嚟睇啊，真係要。哦，睇睇出邊呢個 view 先。呢度都有啲橙色石嘅。係啊，唔使去嗰度睇啊。係哇！朝頭早，如果佢哋拎埋杯熱咖啡碌出嚟啊嘛，真係。攞埋張膠凳出嚟啦，直情。嚟整個360度海景先。其實都唔係好凍啦，完全都係咯。反而喺間屋度。係喎，真係喎。喺間屋度當我另一個我做一件呢個低 B 仔嚟㗎。嗱，我哋咧要介紹下，見唔見到咧地下？其實見到嘅地下咧呢啲橙。咁其實有個地方咧好特別嘅，就全部石都係橙色，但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唔去。咁而家見到 partially 橙色嘅樹。係啊，原來一出嚟已經係橙色咯。但係據聞係點解咧？係咪有啲咩礦物質嗰類？類似嗰啲咁嘅嘢啦。好。而家我哋喺塔斯曼尼亞嘅乜嘢 National Park 唔識讀。French 頭嗰個。French 咩話？後尾係似㗎啦。係嘛？佢身力。後邊係咩點串啊？ IENT。哦，Frisinet National Park 度，咁而家望出去呢一個咧，就係唔知 Kobe 定係 Oyster Bay 或者夾埋一齊㗎啦嚇。總之呢度係我哋上呢個睇呢個 White Glass Bay 嘅途中，係即係行到一半，喘緊氣，唞一唞。但係吸啖新鮮空氣俾大家睇下。放個屁唔好。換氣啊！換氣。有人話要趁呢幾日咧要換晒身體裏邊嘅氣。我嚟啊！哇！你真係香港邊有咁新鮮嘅空氣啊？就算香港行山都冇咁新鮮。我哋咧行咗唔好耐啊，行咗10零20分鐘咁嚇。人哋行9個字嘅地方，人哋行嗰陣時，我哋行10零20分鐘，40分鐘就上到嚟呢個嘅走杯灣。走杯灣碌膠上去，我哋去碌膠先啦。嗰度就係走杯灣啦。而家係咩樣？你哋係。有啲石，生啲石。
個幾鐘啊嘛，嗰邊就落去唔難啊，上嚟大鑊啲啫。係到啦，終於行到上嚟啦！係啊，人哋行15分鐘，係咪？人哋行30分鐘，我哋行咗1個鐘。後邊，喂，所以有公司到啦，我哋去到個酒杯灣啊！係啊，忙於影相啊，啱啱到咗我哋冇扯蝦㗎，你睇。深呼吸，我哋呼吸新鮮我哋空氣啊冇！行一陣啊，停一陣㗎。我哋冇影過相啊！我哋乜都冇啊，人冇做過，冇做過。你哋行9分鐘，我哋行10分鐘就得。唔係9分鐘，其實45分鐘。嘉賢都有影幾多公啊？你見唔見嗰邊啊？有少少藍天㗎都。邊？瞄到。手指嗰邊，手指嗰邊。啊！嗰邊，係啦。係喎呢度。影下相先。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準備上燈塔，跟住咧頭先去呢個 Glass Wine Bay，而家咧就係見到遠處嗰個，呢度就係頭先我哋喺嘅地方，好靚㗎真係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行緊上去燈塔，你睇下有少少藍天白雲，其實今日都有啲 cloudy，但係 OK 啦嚇，算係咁嘅啦。跟住阿兔兔喺度影緊3碌咯，真係點影過嚟？一班人喺度影緊燈塔，啲咧或者攞擒高擒低。我哋嚟到一個咧景點咧就叫 Boat Hole， 因為咧嗰度咧有個窿，一大唔知咩情況之下咧就會突然間好似噴泉咁樣，啱啱見到啦，跟住噴泉噴水出嚟嘅，搞笑。咁同埋咧嗰度咧都有啲石咧，橙色頭，fire rock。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冇個窿啊！冇咩窿啊？個窿會出嘢㗎。應該就你嚟咯。咁嚟啦，好，咁勁啊應該。Go go！ 哇！呢個 OK，呢個 OK，呢個 OK。你行過去啊，我幫你影啊。你信唔信？佢嗰邊都唔濕嘅，但係喺嗰個大石後邊都。有浪冚埋嚟啦，嗰度有個窿。喂，呢個勁，呢個勁。嗱呢個唔好，遮住我先。哇！又翻到嚟，但係今次嘅目的咧，噴泉。今次嘅目的咧係想等機，我之前睇就係人啦，好靚嘅橙色嘅，一個天，哇！連個海咧都橙到係橙色咁。